今日嚟Aurora雲上米線咯，睇下多唔多人啊？呢個會員福利9折，生日免費菜品，仲有呢個係咩 VIP 禮物，又要搞 QR code。佢呢個胡椒雞，但我驚佢有啲雞碎骨，所以都唔叫翻原味，最抵食。好鬼多人啊，睇啦！佢又唔係爆晒嗰啲，咁但係唔知點解都要鬥20分鐘到。味咁有個魚腐啦、菜啦、木耳啦、臘腸啦，有啲醬、酸菜、粟米、火腿、蝦、蛋，有啲肉，係最抵食。加肉先嘅話，如果唔係，你要驚佢會熟唔到。加麵。先上菜，因为我把那个一些黑面给我吃了。我中意自己夾啊，嗰個入面嗰度。OK，上了，辣椒啊。有啲人就加晒佢試都係 OK 嘅。这都老虎仔咁樣食唔介意，都係幾抵嘅，熱辣辣，加埋呢個葱。有啲人當半碟，我唔理佢。我覺得個湯底幾好，湯底我慢慢中意食嗰啲北方啊，即係個面大嗰啲就麻麻地。啲好甜嘅，啲好似豬骨湯味，奶白色。個茶都 OK 嘅，辣辣正都嘅，有啲鹼水味，呢個唔好。那個腐竹都幾好，叫佢加定麵先。哦，對不起，那麼這個你好，可不可以加一碗？謝謝，謝謝。特別大碗，到你時候加埋開心啲。佢因為都係現成麵咁樣，單計呢個麵啊，佢還個五穀魚粉。五穀魚粉咧，如果去到呢個位咧，好容易會腍，有少少爛。麵質本身，佢要爽彈啲先好味。你等我呢個腍咧，食佢種滑都仲 O K。隔離位台好真係食到企嗰陣，好認真咁食。嗰張台撳上去，辦公室咁去開咁。日本人中意坐高食低，我其實唔中意，咁樣啱。但係中國以前漢朝之前咧，後來五胡亂華咪咁。12個9有一加麵就抵咗5穀魚粉，不過5穀魚粉我都魚，我中意食佢第二個。個湯底真係好，所以我飲晒。呢個湯5穀魚粉個湯底真係好，但係嗰個魚湯。我都係枕住有人帶佢，咁我都唔可以做咁耐，一嚿眼2個位都唔好。不過個流程幾好，你坐喺度唔會覺得哇趕住人5穀魚粉，上次食我都好似快逼我埋單，找完錢叫我走咁，食到尾段好有壓力，巴士下屬喎，熱辣辣係好開心，5穀魚粉都冇，佢哋啲而且咧好食過隔離灣越南粉，越南粉咯唔知點解。最靚嘅湯底啊！我覺得佢閣下，即係你廣東嗰啲雲吞湯，或者呢啲，又或者係5穀魚粉呢啲魚湯，都覺得佢好順滑嘅喎。好似食日本拉麵嗰啲，日本拉麵嗰啲係鹹，呢個唔鹹。哦，今晚都唔使食，夜晚就食個粥咁一個，清清地。所以雖然要排20分鐘，時間佢嗰個底個含金量多過隔離越南粉，但係又因為要排隊，所以都唔係成嚟。個鵪鶉蛋好煙韌，個蛋黃又普普通通，個腐竹就㗎，好似啲腐竹糖水嘅，我而家開始少啲人啦。雖然我覺得佢個臘腸啊、火腿就好怪，有啲阿麥㗎，唔係最重要，即係如果用啲豬雜嗰啲，因為佢豬腸啊，所以有另一個大腸麵，所以一定唔會咁做。佢寧願俾個 option 你加，咁就收多你錢，咁咪做生意。好4月，覺得12個9有幾隻？個雪糕送好正，一人好廢咁樣講，凍冰冰嘅雪糕，都幾軟滑，都幾香。即係你話佢咪哇嗰啲唔係，祭天使食雪糕幾開心。但係今日係負5度，但係食完個米線好鬼興係嘛？嗰度正。我話大佬個雪糕
都可能講2蚊，即係佢唔係大 size，或者3、4蚊。如果你啲公園嗰啲雪糕車嗰啲，正。